嗰時我6至7歲，唔知點解突然之間知道咗呢個世界有一樣嘢叫做死，然後突然之間就好驚，就好似鬧鐘突然之間嗰秒針突然之間停咗1秒咁樣，就喺嗰一刻停，然之後就突然之間知道咗有一樣嘢叫做死，然後咧就好驚，好驚，成日自己無啦啦會喊啦，會喊得好犀利啦，同埋會打電話俾做緊嘢嘅爸爸媽媽，跟住會係咁喊，同埋唔俾佢哋返工啦，亦都會想跟佢哋一齊返工。跟住嗰段時間應該係搞咗好耐。準備升小學嘅時候呢，咁我有一次又去姑姐屋企食飯。我姑姐其實係做懲教署嘅，咁佢我去食飯啦，未開飯之前呢，佢就無端端叫我背呢個2嘅乘數表。咁但係當時即係一個小學都未上嘅人呢，其實係冇可能學乘數表㗎，即係佢係咁叫我背1月2、2月4、3月6咁樣。咁但係我係完全咧唔知乘數係咩嚟㗎啦，我都唔知嗰陣時係咪連乘數表都唔知係咩嚟嘅咁樣。咁但係佢亦都冇同我解釋做咩要咁做啊，佢就係咁話我，因為我一定背唔識㗎啦。跟住去到後來就係咁背，然後背錯，然後佢又一背錯咧又要由頭再背過咁樣。咁我去到後尾直情係一個接近放棄嘅態度。咁但係佢即係可能佢就會變本加厲啦，姑姐就會係咁鬧我，同埋都有打我隻腳嘅。我點解要俾你打，或者我無端端點解要？即係令我覺得我自己好冇用。即係側邊嗰啲親戚啊，嗰啲見到又冇話開聲即係勸下咁樣嘅。咁我就好無助啦，然之後就喊啦。咁佢都係由我喺度喊咁樣，咁佢繼續叫我背，一路喊就一路背，背到有一次啊，終於都死記咁樣啊，完整咁樣背咗一次，係啊，因為背唔識又要由頭背過。以前細個嗰陣，有一次行喺條街度，有個叔叔走埋嚟同我講話：你爹哋出咗差啊，你過嚟攞啲嘢啊！咁其實當時我爹哋又真係出咗差，咁我就跟咗佢去。其實直至行到去後巷，我覺得有啲唔妥，先開始知驚。咁我趁嗰個叔叔唔注意，我就快啲走咗。咁都唔知係好彩定點，咁我又真係成功走咗出嚟，返到屋企，我真係唔知驚咯。但係其實真係好驚，因為返到屋企見住媽咪先知，原來爭少少我就真係再都見唔到屋企人，再都返唔到學㗎喇，好有可能係咁。我記得喺我小學3年班嗰陣咧，咁學校有精英班啦，嗰陣時就啱升咗上去精英班。大部分嗰啲同學咧都係原班升上去嘅，咁就我小息嗰陣時咧就想同班嘅同學一齊放小息噶嘛，咁就想同我一齊玩啦。咁但係咧佢哋就話玩捉伊人就話如果你要一齊玩嘅話，要即係做足嗰個捉10次先喎，先有得同我哋玩嘅咁。咁我就覺得好唔公平啦，咁就好唔鋸，就冇同佢哋一齊玩。咁就同咗另一個都係新升上去嘅同學，咁就一齊小息嗰陣時同佢一齊傾下偈啊，食下嘢啊咁。咁但係都唔知點解，去到真係臨學期尾1-2個月嗰陣咧，咁連嗰個同學咧都唔同我玩，就同我哋一齊玩啦。咁就剩翻我個人啦。咁小息嗰陣時就一路喺度行下，睇下人玩啊。咁就等小息過。咁都係好悶又好無聊，又覺得好孤獨咁樣樣，不過都冇辦法啦咁。
喺我好細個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知我有一啲屋企人咧係有炒股票嘅，咁都應該係有曾經炒窿過嘅。咁並且咧有其中一位咧，佢係應該係有借到一啲大耳窿嘅錢咯。咁咧跟住其實我都係後來先知嘅。喺細個時候咧，其實我就應該淨係知道咧，我哋要不停咁樣跟住某一個屋企人搬屋啦。咁一路搬屋咧，所有寄嚟嘅信咧都係要撕爛晒佢嗰啲地址，同埋要燒咗佢咯。咁我就唔知點解我哋要咁樣好似逃命咁樣去走咯。咁就令到我好驚嘅，但係咧就冇任何一個人咧解釋俾我聽點解我哋要咁樣。咁嗰一晚咧，我哋就成家人出去食飯啦。咁就我阿爸揸車，咁就去到一條路度。呢條路本來就4條線嘅，但係就開始有啲工程咁樣啦，就夾硬逼咗落嚟2條啦。咁咧又多車啲繁忙時間，咁大家啲車逼下，咁就見到前面就有一架車慢慢咁行咗嚟喎。然後就喺呢個咁嘅地方，我哋就撞咗埋一齊。其實都係嗨身行嘅啫。咁我見到前面嗰架車咧，啲人就落晒嚟，就本來得4個人嘅。咁因為坐喺前邊啊嘛，咁我見到嗰4個人慢慢行埋嚟，我就覺得，咦，點解我哋好似已經失晒控咁樣咧？咁下一刻我知道發生咩時候咧，佢哋已經係不斷咁拍打架車啊咁樣，砰砰砰砰咁樣聲係咁打架車。之後喺後面我見到有2架車嚟咗，咁佢就見到應該係啲朋友嚟嘅，咁就一齊落埋車咁樣。即係前面有後面係咁打架車，但係有起碼有10個人咁係咁打架車。我好記得我仲見到喺個車上面留低一啲好清楚嘅掌印，就可以見知佢係點樣一巴一巴咁樣打落架車度。我係10歲左右啦，完全承受唔到嗰種完全冇得走嘅一種感覺咯，完全係冇嘢可以做到嘅。咁我只能夠坐喺架車度好無力咁樣喊咯，係啊，咁我就見到我爸爸喺隔離啦，咁佢嘗試打開車窗，諗住同佢哋傾，即係發生咩事嘅，甚至係嘗試緩和下氣氛，但係完全係徒勞無功咯。我見到佢一手俾人扯起咗，咁佢自己都好驚，就閂埋個車窗。喺成個10分鐘入邊，我哋就一齊坐喺車度，特別我啦，我就感覺到係完全好無力咁樣，咩都做唔到，就係一壓落埋嚟。喺我差唔多1年班嘅時候，我阿爸就請咗我外傭姐姐。去到我大概6年班嘅時候，有一日佢就放假嘅，本來執好晒啲嘢就放假啦，但係我哋就發覺佢嗰日就冇再返過嚟。我嘅意思係我同我細佬嘅床頭呢，就出現咗1人1份禮物，但係佢就冇再返過嚟啦。喺再之後，我哋先知原來佢已經俾爸爸炒咗。佢因為同我嘅年紀應該都係相差5、6年到嘅啫，我覺得。外傭姐姐同我係好似大姐姐帶住個細妹咁樣嘅。
يا ابويا استنى احكي لك الصور. هذا الثانية ايش بدك؟